前排介紹過琥珀池酒店嘅鹽拉麵同埋吊燒豬肉飯，整體上算係唔錯，所以今次試埋呢一間鋪醬油拉麵同埋燒賣。先講下呢款醬油湯，滗起上嚟嗰個感覺好輕盈，但係顏色就係偏深嘅。不過呢一款湯係幾通透喎，係可以望到浸咗喺湯裏面嘅料嘅，而油分就係算偏多少少噶，外圍明顯有一層，之後中間仲有一浸同個湯混合咗。而呢款湯第一口飲落去嗰個感覺就係，哇，嗰個雞味好鬼香喎。咁我即刻心諗，呢個貝類味喺邊度呢？因為最初飲落去嗰個感覺呢，就係嗰個雞嘅鹹香味好香，之後仲有以甜味為主嘅醬油味出嚟，而且兩者嘅味道都係好夾，所以就咁咧都好好味噶咯。之後再飲咗幾啖就發現，就會慢慢滲到豉椒味嘅鹹甜香味出嚟啦。所以呢款湯味道上嗰個層次係足夠，不過就唔算話好分明，感覺上係融為一體多啲嘅，同埋飲落去嗰個感覺油量都唔算話好多，所以都係順口舒服。我認為呢款醬油湯好飲喎。之後就問下麵條嘅部分啦，呢款麵條應該係同鹽拉麵嗰款一樣噶，都係細麵嚟嘅，而且形狀都係四方形，形態都係直麵。但係呢款食落去嗰個感覺就係小麥嘅味道香好多喎。只要中個手落去食嘅話呢，就可以完全地感受到湯嘅味道。所以食麵嗰陣時，味道上係好香嘅，先會有雞湯同埋醬油嘅味道出嚟，之後就會食到麵條嘅小麥味道。但係食麵嗰陣時呢，湯裏面嘅貝味會更加出嘅，所以食麵嗰陣時，味道上嗰個層次會更加明顯。加上呢款麵食起上嚟都係好滑身，所以食麵嘅過程都係好享受，好食。特上版應該就有3款叉燒嘅，第一款就係呢一款吊燒五花肉，呢款吊燒味香，口感又夠爽，好食。之後第二款應該就係慢煮豬里肌，呢款肉味都夠，不過肉質就係偏向乾身啲。然後第三款就係鴨叉燒，呢款都唔錯，鴨肉味算係香，之後仲有2粒雲吞，呢款個餡都算係飽滿，但係感覺上同我第一次食有啲唔同啊，因為呢款就係雞肉餡嚟噶，食落去感覺都係幾香嘅。之後仲有2條筍，同埋呢一隻煙燻蛋，呢隻煙燻蛋依舊唔錯，幾好食。最後仲有呢一籠燒賣，右邊呢粒就係純豬肉燒賣，咬落去嗰個感覺就係淋中帶爽，應該係有加馬蹄落去嘅，而且豬肉味都係幾香，所以呢一粒都係幾好食。之後右邊呢一粒就係有蝦嘅燒賣，係有蝦唔係純蝦，因為咬開就會望到噶啦，係豬肉溝蝦嘅呢一粒。不過呢一粒嘅口感係爽彈嘅，蝦同豬肉嘅香味都係齊晒，不過就唔算話非常之香。不過我認為都唔錯嘅，而唔夠味嘅話呢，係可以加醋或者係黃芥辣之類。不過480 yen 嘅話呢，我認為點吊燒五花肉檔會好啲。有興趣就可以撳下邊嘅鏈接去睇呢一間鋪同埋呢一間鋪嘅特上鹽拉麵，仲有吊燒五花肉檔嘅詳細介紹。